大家好啊，又嚟更新呢個魚缸狀態啦。近排呢，最大嘅問題都依然係呢個發絲組，佢消除唔到啊。試過咗燈光啦、魚糧啦，都係唔得。依家呢，我決定咗呢，繼續由魚糧入手，不過唔係餵少啲，亦都唔係轉豐年蝦，而係轉另一款嘅魚糧。原嚟呢啲魚糧呢，有分級數嘅，有啲魚糧呢話嗰個消耗率好高呢，即係俾啲魚食完之後呢，消化晒，根本就唔會屙啲太多嘅排泄物出嚟，咁就唔會變成呢個營養鹽。之前呢，就係用呢一隻意大利呢隻嘅，跟住後尾呢，發現呢，原來因為佢係鹹淡水魚都可以用嘅，所以呢，佢就會嗰個消耗率就會差啲，因為唔係全部嘢都可以俾啲海水魚消化晒。另外呢，同埋呢一隻魚糧呢，雖然意大利魚糧好似好勁咁，但佢呢一打開之後呢，佢裡面呢好多細細粒嘅粉末嘅，佢嗰個質素呢就差啲嘅。咁呢，我就轉咗第二款日本牌子嗰隻魚糧去試下，咁呢嗰隻魚糧呢又真係好啲喎。咁呢，佢冇乜粉末㗎喎，成樽魚糧都就唔會，因為粉末呢啲魚係食唔到，咁啊全部都係餵晒藻啊，餵晒啲發絲藻啊。咁呢，依家試咗一排，不過同時間就出現一個大問題，就係盞魚缸燈壞咗，依家換咗第二盞魚缸燈，頂住先。咁啊，橫掂都換咗盞魚缸燈啦，順便講一講我，因為呢盞魚缸燈呢，就淘寶買嘅，60火，之前用緊呢就18火。咁呢，佢就有兩盞，有三盞燈珠嘅，1、2、3，三盞。咁啊，60火對於我呢個小魚缸仔嚟講呢就好強勁。咁但係呢，都冇辦法啦，照樣用住先。跟住呢，我發現呢盞魚缸燈太勁呢，就呢有機會會整到啲珊瑚燒頂，或者即刻白化晒。咁就唔可以開到全部100%。咁啊，揾個 AI 呢，佢可以即刻呢幫我計到啲 PAR 數值喎。不過又唔係太準確嘅。咁呢，佢就話呢，因為我三眼燈嘅中間重疊位呢就最光嘅，咁樣我都擺咗啲SPS 硬骨喺正中間嘅頂上邊，咁呢就可以食到最多嘅光。咁嗰啲紅單包呢就擺喺頂層嘅側邊少少，咁呢，佢嘅左手邊呢就淨係食到呢一盞燈就近少少，呢一盞燈呢就近少少，跟住呢一盞燈呢就遠少少，呢盞燈再遠少少，咁呢，呢一個位呢嘅光照呢強度呢就會冇咁強勁，而呢一盞燈呢喺正中間呢就最近個頂，咁呢就係最強勁嘅。咁就分咗三階咯，頂層就1、2最強，跟住弱少少，然之後呢，就去到中層啦。中層呢個呢，又再遠少少，呢個老珊瑚，咁因為佢唔使食咁多光嘅。然之後到個底層呢，呢個熒光鹵又再遠少少，兼且就有啲石頭遮一遮，所以呢，嗱，見唔見到有少少影啊？咁呢，佢就唔會吸到太多。呢個老珊瑚都係，佢上面呢都有本身之前擺咗另一支硬骨，不過瓜咗，係遮一遮佢嘅，咁啊遮少少，
咁就唔使吸咁多。因為呢個咧本身係想擺喺個沙底度嘅，但擺唔到，所以就用遮一遮，但又遮唔晒全部嘅方法去擺咗呢一個位。好啦，咁嗰個燈光嘅分佈大概就係咁樣。咁然之後咧，換咗盞燈點樣知道咧啲光太強太弱咧？就係睇嗰啲紗門開嘅狀態啦。你見到啲眼骨開晒出嚟，跟住發下好密咁樣，咁其實就係都還可以㗎啦。咁仲有呢個啦，呢個雖然呢個因為呢個之前養得唔好啊，個頂嗰度少少白化，所以生咗啲發絲組，但佢睇佢啲毛毛嘅狀態，依家都唔錯。然之後最重要就係到呢個老珊瑚啦。如果呢個咧太光嘅話咧，佢會即刻瓜嘅，因為睇下佢會唔會縮啊。如果佢縮嘅話咧，就代表有問題啦。其實重點係睇呢一嚿開唔開。呢嚿唔開嘅話咧，即係代表啲光有問題啦。最後其次就到呢個啦。其實重點就係睇老珊瑚，因為佢要嘅光度唔可以太勁啊。而呢一盞60火呢盞燈咧，對於我呢個缸仔嚟講咧就太強啦。最緊要唔好太光。咁見到佢都開地，但又唔係好脹咁樣，咁就可以遲啲慢慢咁樣再調光少少試一試。就是這樣啦，拜拜。